咩時候會改名啊？係誕生一樣嘢嘅時候。咩時候會誕生一樣嘢？誕生一個 BB， 誕生一間公司，誕生一個街道，誕生一個大廈。嗱，呢個大廈代表咩名？咁就有呢個著作者嗰個作者嘅期許。嗱，譬如欣欣國咁樣，你欣欣可能代表欣欣向榮、歡欣嘅感覺啊，代表住喺呢度嘅人就會好開心，或者去關於一個地理環境位置而產生嘅名字去配合翻個環境地段嘅。嗱，近海咧就改翻一啲關於海嘅名，近山就改一啲關於山嘅名。嗱，改公司名喎，其實係代表一個老闆嘅意識能量。你點樣賦予呢間公司嘅價值？好似好耐之前，已經好耐之前，我已經叫 Golden Cat House。好耐之前，我已經覺得呢間公司係包羅萬有，係咩都有嘅，係一個館子咁樣啊。舊時啲人係叫一啲食飯嘅地方叫館啦，藏書館啦，總之係館藏包羅萬有嘅。貓啦就係我細個嘅花名嚟嘅，都代表我嘅細個嘅能量。金代表一啲權威、發光發亮一啲更高維度嘅能量嘅感覺。嗱，你見到好多高維嘅能量咧係屬於金光。金光咧就代表一啲神聖嘅力量。古人都話大金色會引導一啲高靈嘅能量，係等我時刻記住，我再有高靈嘅能量，亦都保佑我呢個童真嘅感覺。呢個館藏我就 share 俾大家，帶俾呢個名字，人哋叫呢個金貓館，可能人哋都唔知㗎喎，但係會令我憶起我點解呢個改呢個名，我賦予呢個地方係一個咩價值，係代表呢個人嘅價值觀、能量、做人準則。